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次同大家拍片嘅話咧，就唔係拍賣嘢嘅，咁係講翻啲告一嘅小知識啦，咁樣嘅。有一啲客戶啦，用咗某一啲嘅時間之後咧，可能就會去維修啊各樣嘅。通常咧，因為告一佢本身佢公司嘅話咧，就唔支援你就咁淨係攞張單過去咧，跟住就維修嘅。咁佢咧可能就要有翻你嘅購買記錄啦，咁樣。所以購買嘅話咧，大家可以選擇下我哋咯，係啦，咁啊要黑 sell 下啦。咁因為我哋公司咧係可以提供翻呢個購買記錄，可以放翻俾你哋維修。告一同其他品牌唔同，唔係你攞張單過去咧就可以維修，就算你張單乜都冇查都唔得嘅，佢一定係比較嚴格啲嘅，佢就一定要睇翻你嘅購買記錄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大家去購買呢個告一呢個 brand 嘅話咧，可以選擇下我哋啦，因為我哋係本身係一手貨源，我哋先至可以會有購買記錄咯。並不是所有嘅鋪頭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每一個客戶買嘅時候都問我哋購買記錄啦，因為我哋問得多，你都知 SA 嘅話咧，可能都會覺得我哋煩咧。咁所以真係你哋要去維修嘅時候，話翻俾我哋聽，跟住之後我哋再問翻 SA 去查翻個購買記錄，咁就 OK。因為其實唔係個個都要維修噶嘛，所以如果我哋係唔係都去問 SA 嘅話咧，SA 就費事煩到佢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哋真係有需要去維修，就問翻我哋啦。大家得閒上嚟睇下我哋公司啲告一啦，都有好多款式，陸陸續續都會翻好多特別嘅款式翻嚟嘅。多謝晒。